貼紙紅泥黑字，大廈維修公告請細讀，管理處笑，安全要顧，心入面只聽到一個數字。電梯門關，輪對細聲顧，細幾多先至叫做起步。剩計數同房，茶餐廳裏20幾溫冰奶茶一杯，阿姐話細佬哥買層樓本來就要貴，電視入面又係嗰啲開心置業廣告播，現實係走唔甩，管理費加埋維修再一刀。老豆老母冇話當年幾晚就有個窩，而家張單00後都睇到貨，朋友話移民機票都比唔起，笑住講笑，笑到眼濕濕咁離場。我愛香港，愛到排隊都當係信仰，成個機壞咗，行到16樓都話習慣，話係為我好，幫我打造宜居榜樣，但我將戶口簿一頁一頁再拾光，為中頂等幾耐先至叫堅強。我愛香港，愛到肯幫你貼埋貸款寄託，先知邊度可以放手收檔。如果真係要用銀紙租場，可唔可以留條路俾我望田一趟？走唔走？企喺走廊度問風，少唔少？對住電錶唱歌，心思好嘈。為香港，你聽唔聽到我咁窮？又話屋企點解變到一般張屋咁重？我愛香港，愛到馬里都仲叫家鄉。呢張單據貼喺門背當做收藏，話係為我好，教我點樣計到最精算，但我最記